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雜菜煎餅。哇！呢個煎餅咧好容易做嘅啫，聽日你即刻用嚟做晏晝又得啦，晚餐又得啦，帶飯又得嘅。OK，let's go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個煎餅咧，我哋要用一個粉漿做個底嘅。咁啊呢一度咧就有啲中筋麵粉啊，跟住咧攞其他材料。嘣喺晒度啦，咁我哋將嗰啲乾嘅材料放埋一齊先。首先有鹽啦，跟住有呢一個洋葱粉、蒜粉、泡打粉，好撈勻佢先。然後咧有兩隻雞蛋嘅落去啦，跟住呢一個係全脂牛奶嚇，加少少先，跟住咧攪一攪佢。好，跟住咧加埋呢個，好啦。最後加晒落去。嗱，粉漿解凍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切嗰啲蔬菜嘞噃。今次嘅蔬菜我哋有呢一個紅蘿蔔啦，同埋脆肉瓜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呢個紅蘿蔔咧已經係批咗皮噶啦，脆肉瓜咧切一切個頭同尾，跟住我哋就揾一個刨啦。咁呢個刨咧係可以刨絲嘅。我哋刨咗個脆肉瓜先啦，好快嘅啫。好快搞掂，跟住紅蘿蔔。好啦，我咧好中意睇到呢一個步驟嘅就係咧一開，跌晒出嚟，唔知點解咧好治愈嘅 feel 啊！好啦，好靚啊個顏色，呢啲梗係要埋佢啦，彈咗出嚟啫嘛。跟住再切埋一啲葱花。好啦，切切剁剁嘅嘢咧，經已搞掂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可以將個粉漿同埋蔬菜合體嘅啦咩？好啦，我哋咧將佢哋合體咧，點樣合咧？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將佢哋倒晒落去啦。葱，跟住揾個孤寒刮，將佢哋咧撈埋一齊。好啦，撈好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由佢喺度坐一坐喎，即係咧。俾嗰啲蔬菜啊吸一吸嗰啲粉漿啊，等到個味道咧再均勻少少嘅。咁我哋咧包住保鮮紙放翻落雪櫃 ，OK？ 半粒鐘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去煎噶啦。而家可以唞唞啦。嗰半個鐘頭就嚟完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搞定嗰個醬喎。咩醬咧？就用嚟點嗰個煎餅嘅醬啊。好簡單嘅啫，呢個醬咧就係有 mayonnaise 啦，跟住茄汁。嗱，我就覺得咧落啲辣椒仔好好食好多嘅。正！嗱，搞掂咗之後咧，放翻落雪櫃，煎完嗰啲餅之後，咪攞翻出嚟點咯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嚴格嚟講咧嚇，呢一個半煎炸餅啦嚇，因為咧我中意咧其實啲油多少少咧，呢一個餅咧係會整得好食啲嘅。咁當然你可以當 pancake 咁樣去煎都得嘅 ，OK？ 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嗰個蔬菜咧已經係擺咗半個鐘啦。嗱，望一望咧，佢哋係勻勻咗好多噶啦，索多咗好多，你會見到嘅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咧最好有一個呢啲網嘅兜喺度啦，因為炸完之後咧放喺度 hea 一 hea 佢就會酥脆好多噶啦 ，OK？ 好啦，個油咧攝氏150度。OK， 咁我哋咧已經係整熱咗噶啦，攞個大羹，然後咧撈勻佢，就不一羹放落去。每一次咧滗完之後咧都撈一撈佢，因為咧我驚有陣時你會又滗到啲菜多啊，液體又少啲啊咁樣。OK， 好，一次過咧唔好炸咁多。OK， 我哋咧炸4個度啦嚇，咁啊然後咧等佢慢慢升上嚟，我哋咧唔好掂佢，由佢定一定型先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即刻喐佢嘅話咧，佢就會散噶啦。OK， 嗱，參考嘅時間咧，佢大概咧分零鐘、2分鐘咧，佢就 OK 噶啦，差唔多。咁你就可以將佢反咗，再去炸佢嘅。但係有啲人咧又唔中意反嘅，咁你可以做啲咩咧？你可以揾呢一個油咁樣去擺佢喺上面，即係撥啲油去上面咯。咁樣去做咧，有啲咩好咧？咁你呢一邊咧就會好靚，有啲蔬菜喺度啦，就唔會撳平咗佢啦。咁呢個就 up to 你自己去玩啦嚇。OK， 炸一炸佢先。好啦，嗱，呢一個咧我就將佢反咗嘅。OK， 咁呢個係個面嚟嘅。呢一個咧，呢一個啊，我就冇反過，我就一步咁樣撥啲油上去。OK， 咁其實咧呢一個咧，你會見到係翠綠少少嘅。呢一個咧就會有少少黃金色啊。咁 up to 你啦。呢一個咧成反得煎得耐咗啲添，
咁啊有唔同嘅款式 ，up to you。好，嗱大概咧我哋煎3至到4分鐘啦，就 ready 噶啦嗰啲餅。好，呢一個哇好靚啊啲色 ，very nice。呢個都得啦，繼續噶啦噃，食嘢啦！哇，好靚喎！整一嚿先，跟住咧整啲汁上去上面，哇 ，nice！ 食嘢，好味。雖然係煎炸啦，但係係菜嚟嘅，會唔會感覺上健康啲咧？但係好味啊，配埋個醬仲好食。但係我就覺得一定要配個醬咯。坦白講，如果唔係咧，會寡咗少少嘅，我覺得。不過但係我食開肉啦，唔係好慣啫我。但係你見我咧食一啖講一句，食一啖講一句，你就知道我係幾想食，唔想講啦。所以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淨係 like 埋啦。食嘢啦！